出邊全世界嘅防曬好多都係有毒嘅，而影響我哋女性荷爾蒙嘅。咁呢三大有毒嘅成分咧，我哋已經係冇晒。塊面面黃，又要搽防曬，又怕立，搽完啲防曬爆晒瘡，皮膚容易敏感濕疹嘅話，呢條片一定要睇。呢個被譽為咧世一嘅細胞防曬，係全球第一個將第四型嘅細胞擺落去。嗱，好 magic 啊！只需要5分鐘，眼紋又冇咗啦，毛孔又冇埋，成個皮膚5秒之內白10至20倍，黑眼圈冇咗，成塊面升晒。呢一個細胞嘅防曬咧，係用物理防曬。我而家呢一天係出晒水、出晒汗，但係咧我都係冇用過，一啲都唔立。不過有個最重點，點解你要買呢個防曬？因為出邊全世界嘅防曬好多都係有毒嘅，而影響我哋女性荷爾蒙嘅。咁呢三大有毒嘅成分咧，我哋已經係冇晒。最勁嘅地方就係呢一個可以令到你暗瘡、暗粒、敏感濕疹都唔會再生，做一個咧最勁嘅修復。即係話你用完呢個防曬之後，你皮膚唔會差咗嘅，仲要係即刻皮膚咧靚到咁啦，你都唔使化妝噶啦。大家咧瘋狂留言細胞防曬，雖然呢支嘢係極度平，但係咧佢係全球最好嘅成分、最好嘅配比、最好嘅護膚品。